分手之後，麥兜好唔開心，日日都掛住麥乜。麥兜 send 咗條信息俾麥乜，喺度講：麥乜，如果當日我唔係咁衰，會唔會唔同啊？麥乜冇覆到，然之後麥兜望住窗外邊，就諗返起以前。佢諗起以前同佢好開心嘅日子，嗰陣時麥乜成日都話你係最重要㗎，但係到而家我都唔明白點解會咁樣。突然之間個手機響啦，係麥乜聲嚟㗎。麥乜話：麥兜，你有冇諗過，其實我哋都冇揀錯，只係每個選擇都有佢應該發生嘅結局啊。麥兜就呆咗啦，跟住就冇嘢講，最終佢都冇回覆，只係熄咗個手機就算啦。佢心裏面諗：如果嗰日我唔係咁樣做，會唔會真係唔同呢？會唔會仲係好好呢？而家相處得，但係已經決定咗，已經選擇咗啦，佢唯有move on啦。